一套嘅思考，一套嘅概念。講到呢度，你再唔係好具體地掌握到嘅時候咧，舉個實例就知㗎啦。當政府話推出咧，如果呢個長者咧嘅生果金咧，就要申報呢一個就財產啊，咁啊就係以免咧就係啲有錢嘅人咧，冇需要嘅人咧，都咧就係濫用咗，或者唔需要嘅人咧，都可以咧用咗呢個咁嘅生果金。咁政府咪喺一兩年前推出個咁嘅法案嘅，係咪？咁我頭先聽嚟幾好啊，啱啊！即係我諗下，如果我年老嘅時候有能力嘅，咁啊就係將資源讓俾其他嘅有需要嘅人，無論係讓俾其他嘅老人家又好，讓補其他嘅社會福利啊，或者係醫療方面亦好，冇乜嘢啊。咁既然我自己有能力，唔使咪唔使咯。審查到我有米嘅，咁就唔使去乞米啦，係咪？咁我覺得好合理㗎。哇！但我記得嗰陣時咧，睇見到呢個泛民主派，哇鬧到政府點樣陰謀啊！啲論點我就唔係好記得，總之啊，一味鬧死鬧爛，鬧到政府咧就好似狗流頭咁樣，仲慘過咧就犯咗彌天大罪，就話點解唔公平啊，又話咩違反人權啊，講埋啲廢話咁樣。睇唔睇到啊？語言文字啊概念嘅世界咧，係邊個建構出嚟啊？答案完全係我哋自己個體地、主觀地、執着地。然後全篇地計較地去建構出嚟，所以就叫做遍計言辭所說。後尾咧將精煉成為遍計所執自性。呢個嘅存在世界咧，係完全由我哋咧就遍就係解完完全全，計係啲計較較，所執係叫做執着。遍計所執自性，即係話呢個存在範疇。呢個開出嚟嘅世界，就係因為我哋完完全全計較、執着而開出嚟一個嘅存在世界。識聽未？咁而家你就明白我講咩啦？就係佛陀以一音説法，眾生隨類各得解。你係乜嘢人咧？你就會理解咗乜嘢嘢出嚟嘅。真係咁樣嘅，唔係話講一個道理嘅時候咧，個個嘅理解都一樣，唔會嘅。所以點解咧？完咗個經會之後，俾大家分組一齊分享咧。咁等各個人咧都有機會咧講下佢嘅理解，講下佢嘅分享。咁啊，讓大家互相交流，互相有平均嘅時間。咁啊，各自去咧講下自己嘅生活嘅體驗，學習下聽別人講嘢，學習下其他人嘅生活經驗。咁呢個咧就係即係小組分享嘅時候咧，聽咗經會裡面嘅佛法嘅智慧之後咧，然後咧喺分享嘅時候，其實已經係一個訓練，學下聽人講嘢啦。即係咩意思啊？聽人講嘢即係代表咧，即係話，咦，人哋聽到經會裏面聽到呢個信息，點解我聽唔到嘅？你唔好以為啊，人哋講嘅嘢你啊就係一定係諗到啊。人哋講出嚟嘅嘢，即係讓你想唔到嘅。以前好多同學跟我學禪公案咧，就知道嘅。一參一個禪公案，哇！人哋講好多嘢，自己諗都未諗過，聞所未聞，聽所未聽。雖然有個自由聯想，你都佩服佢，哇！竟然想到啲咁嘅嘢出嚟。咁讓你學習下咧，聆聽別人嘅講話。我哋現代人嘅死穴咧，就個個都要爭住講嘢，就唔肯聽人講嘢。結果咧，個個其實都係自閉，因為只係掛住講嘢。你睇立法局嗰啲邊係聽人講嘢㗎？個個都係你 show up，等我講嘢俾你聽，就個個都要教訓人，永遠就唔聽人講嘢，淨係講佢嗰套嘅啫。所以根本邊係一個理性溝通嘅社會啫，邊係一個咧就係理想嘅世界啫。所以而家我講緊呢一個世界就遍計所執而嚟嘅，佢個根源啊就係人為地建構施設而嚟嘅，呢個就叫遍計所執嘅世界。嗱，喺解真密經嚟講，一路喺聖義諦上品咧，佢只係描述咗客觀嘅一面、真實嘅一面，就話呢一個世界由我哋嘅語言文字傳遍地、計較地、執着地而嚟嘅。咁當然後來咧發展到成熟嘅唯識宗世親嘅唯識30頌嘅系統嗰啲咧，就分咗三自性咧，就遍計所執自性、完成實自性同埋依胎自性咧，佢就有分啦。呢個遍計所執咧就係個世俗體，
完成實質性就有真諦，嗰、個咧依他自性就本來嘅存在嘅情況。個世界本來存在咁樣嘅，如果你有計較有執着，你就睇到計較執着嘅世界；如果你咧冇計較冇執着咧，就係、圓滿地成就真實嘅世界。佢係點你就睇到點，如其所如，真其所真，是其所是，咁你就開到嗰個圓滿成就真實嘅世界。呢、個就同嗰個依他起自性相契相合，呢、個就係個真諦。你用智慧去睇個世界，就轉識成智咧，就睇到個大圓鏡，就大圓鏡智咧，就睇到個真如嘅真實嘅完成實嘅世界出嚟。但係如果你係用嗰個色，眼耳鼻舌身綠色嗰個色，就係、用呢種嘅分別心，用呢個知識論嘅心，用遍計所執嘅心嚟睇個世界嘅話咧，你就成就一個咧自我執着嘅語言文字概念嘅世界。人係寫起自己嘅語言文字，寫起自己嘅概念，寫起自己嗰個嘅思維裏面，而多過真係世界有煩惱。有啲人咧係為一句説話咧，一生裏面咧活在悲慘之中。人係會為咗一句説話或者一啲語言文字概念，講得最簡單啦。呢個係蘇聯所建構嗰70幾年嘅共產主義，就係、一套嘅 ideology， 一套嘅意識形態，就正正係一種思想、語言、文字、概念所開出嚟一個嘅投射出嚟嘅一個理想嘅世界。但係原來呢個理想世界係虛幻嘅，係唔真實嘅，係唔存在嘅。睇到未啊？所以你唔好以為語言文字講下冇所謂，唔係噏得出就噏嘅，所以要慎言。點解中國人嗰一句好出名嘅説話《論語》裏面所講嘅一言可以興邦，一言可以喪邦？你講啱一句説話，打出個旗號出嚟嘅話咧，咁就可以興邦，成個國家可以興盛；講錯一句説話，成個國家可以滅亡。所以孫中山提出驅除韃虜，係嘛？振興中華等等嗰個口號，一言咧就興邦嘅。就整個人咧就拋頭顱灑熱血，就有呢、一個即係咁多次嘅革命，然後又推翻呢一個腐敗無能嘅滿清政府。一言可以喪邦啊，亦都好容易嘅咋？你亂咁噏嘢講出句説話，真係咧好多總統係咪啊？喺選舉裏面贏緊，一個唔覺意講出一句説話咧，咁啊即刻咧就輸到兵敗如山倒。所以説話咧係一個好有獨立範疇、好有影響力嘅世界。而家呢度咧就係、要話俾大家聽咧，就係聖義諦品咧，佢最要講聖義咧最高最真實嘅世界，嗰、個真理世界咧係超越語言文字概念嘅世界。我再講一次呢句重要嘅説話。點解要禪修？點解要禪定咧？讓我哋跳過晒所有人為地施設出嚟嘅相對嘅虛妄嘅相對，而成就出嚟嘅語言文字概念嘅世界。人去切入個世界咧，往往就通過語言文字概念嘅世界。我哋睇見一件事、睇見一個人嘅時候咧，就用晒既有嘅思考範疇、既有嘅成見、既有嘅觀念嚟描述個世界嘅。有時係你自己咧，竟然咧係自己用現代嘅語言文字咧，大家比較容易明白；用電腦做比喻就比較容易明白。原來你已經係 program 咗啊！原來你已經被程式化咗，你都唔知啊！你係根據你嘅程式嚟睇個世界嘅。以前有一個好好嘅例子咧，就講話山崗上嘅一棵松樹，叫唔同嘅人咧問佢睇到乜嘢？山崗上邊一棵松樹，你結果你知唔知睇到乜嘢？有啲人就咁睇到松樹啦，呢個冇問題啦。一個木匠咧睇到，哇！呢嚿木材咧可以做到好靚嘅傢俬嘅，就睇咗一套咧好靚嘅傢俬出嚟。睇見棵松樹，因為呢棵松樹嘅木頭咧好靚。一個咧詩人咧睇棵松樹嘅時候，
哇！啲風咧狂風暴係咁吹去，佢都屹立不倒。然後咧就領悟咗首生命嘅詩章，獨力敢撐狂風暴，就睇出咗一首好美嘅詩詞出嚟。一個音樂家聽到啲風吹啲蟲聲，就叫做濤聲。松樹嗰啲叫松濤，風吹松樹嘅聲音，就聽到一片好好嘅自然嘅樂章出嚟，就即刻寫咗一首松濤風韻出嚟，就寫咗一首音樂出嚟。咁咧，正話啱啱講緊，你係唔同嘅人咧，你就睇到唔同嘅世界出嚟啦。咁於是乎咧，就要話俾大家聽咧，我哋係全部 program 晒。程式化晒呢啲，無論係家私啊、音樂啊，或者係詩詞歌賦啊，原來都係咧，你係乜嘢人咧？你受過乜嘢嘅教育，受過咩嘅訓練，就程式化咗入落你個 database 嗰度，入落你個 software 嘅系統裏面嗰度，你就有呢一個軟件咧。於是你睇嘅世界咧，你就唔同人嘅，你睇個世界又唔同人嘅。咁啊，陳老師考仲舉人嗰張傳咗邊啊？喂！傳翻上嚟啊！收翻係嘛？係，我仲攞嗰兩張相啊，傳俾大家睇下。傳俾大家睇下。陳老師去旅行嚟高興下啫，有啲。譬如有啲人話，我啱啱今次去廣西，去呢一個就係即係嗰個正王府裏面咧，佢以前就喺嗰度舉辦咧。就係科舉考試，然後咧就係可以中舉人嘅咁樣。咁啊頭嘅時候咧，有啲人咧企度好威武咁樣搞考試場地，有啲人咧就係開始訓話俾啲考生聽，就係而家準備考試，考試規矩係點樣講晒出嚟啦。個考官咧就講話今日出咩題目，咁跟住咧，然後咧就入去一格嗰度咧就考科舉啦。咁考完科舉之後咧，咁啊改卷啦，咁跟住公佈即係邊個咧就係中，即係上榜啦。咁然後咧，跟住咧就可以咧係着衫咧就拜孔子啦，然後出嚟啦咁樣。咁咧就譬如嚟講，唔同人咧就會對呢樣睇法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唔同嘅。譬如嚟講，咁出到嚟嘅時候呢位恭喜你做咗狀元啦！咁買3樽貢酒啦咁樣，99蚊咁樣。咁哇原來真係我知道中國將來嘅經濟一定係好興旺，即係嗰種 sales 呢個就全世界真係我諗真係最勁佢嘅，即係連陳老師咁聰明都中咗招咁樣。但係你撇開經濟嘅因素唔講係嘛？你成堆團友裏面40-50人就揀咗2個出嚟啫。咁結果咧就係咁當係一個遊戲又好，但係你從文化嘅觀點角度嚟睇，哇好有意思喎！將古時嗰啲咁嘅一個整個考科舉裏面嘅過程裏面，你短短一個咁短時間裏面，即係做翻晒出嚟，仲可以讓啲遊客咧就係參與其中。99蚊好少意思啫嘛，花咁嘅人力物力，哇真係好大陣仗咁樣。咁第日我將成個過程咩影天娜幫我影咗相啦，擺晒上網俾大家睇，高興啊！咁咧就係。呢度咧可以有2個世界觀啦。如果你係一個生意人，你就話：哇，使唔使咁樣老屈啊？真係臨啱呢嘅時候咁樣幫人哋買酒啊咁樣，你真係可以咁睇嘅係嘛？你完全啱嘅。但係你一個觀點嘅時候，你從文化觀點睇，哇，好有意思喎！真係咁最後因為買唔買任你㗎嘛，你可以唔買㗎嘛。我本來話想買一樽，不過一樽好似少加得滯，咁啊買晒3樽咁樣，成個包裝包到好靚咁樣。即係你買唔買，就算唔買都唔會勉強你嘅。咁於從文化觀點咧，佢就將整個古代裏面嗰種嘅科舉嗰個過程裏面咧展現翻出嚟，係咪好開心？覺得好難得啦！個世界邊個睇嘅係啱，邊個睇係錯？其實冇所謂邊個啱邊個錯，就睇下你自己用咩觀點，用咩角度睇個世界，睇下你遍計所執嘅執乜嘢。遍係 universally 全遍地，遍其實顯示嗰個全遍性。計咧係顯示個計量。嗱呢度喺呢一度嚟講咧係一種計量、私設同埋執着。佢嗰個 negative sense 咧，佢嗰個負面嗰個意思咧唔係好重嘅。佢有話俾你聽，呢個唔係最真實嘅。
但係就唔係好似後期咧講到咁清楚咧，偏